你聽緊嘅係 DBC 數碼4台校園台。劉美娟、林展鵬、尖聽一家寶貝。時間嚟到下午嘅12:04，喺我哋直播室裏面有寶貝嘉賓嘅出現啊！佢就係一位農夫，係啦，咁啊，農夫叫做家雄嘅，歡迎你家雄。歡迎 Hello， 你。你好啊，劉美娟。Hello， 展平。係啊，嗱，點解我哋一路頭先都講咗啦？即係農夫咧，即係唔係講緊嗰啲歌手啊，即係嗰個組合嗰啲啊。我哋講嘅係真正嘅農夫啊。咁點解咁講咧？就而家喺一個我哋嘅社會上邊，即係好少再聽到有人話即係。當一個職業咧，我做農夫噶嘛，咁但係我知道家雄你嘅職業就係農夫係咪啊？係啊。點解有咩原因會即係擔當呢個職業咧？做咗呢個職業咧？其實真係開始咧係完全冇諗過嘅嚇。咁如果講呢個職業咧，我其實都係近做6月開始啦，全職做農夫啦，係啦，全職。即係咁，你話6月之前咧？6月之前咧。就艱苦經營咗一段時間，經營意思即係我其實開始喺上年年底嗰時開始啦，咁就同一班朋友一齊耕咗一畝地，係啦，咁呢個過程裏邊咁耕下咧就有感情啦。到一刻咧，突然間話家雄啊，不如咧俾晒你做啊，俾晒你耕啊，真係啊，係啊，俾晒我耕啦咁樣。哦，咁佢哋咧？就唔想即係佢哋覺得太辛苦。其實嗰個有係一個姻緣嚟嘅，咁嗰個係地主一個契女嚇，咁佢就初期都揾咗啲朋友一齊去，即係分啲田啊，你又耕呢塊，我又耕呢塊咁樣，即係大家一齊玩咁樣嘅嚇。咁不過好多人都堅持唔到，因為個夏天咧，通常農夫咧最辛苦就係做夏天呢段時間，咁夏天呢段時間咧就基本上咧唔係真係農夫咧係好難捱過㗎，係啊，過唔到呢一個關咯。咁好多都就咁耕下又走咗，咁又唔耕，咁變咗耕下咧啲地咧就空置咗。咁有一日就我嗰個拍檔。就佢即係同我傾，不如咧係啦，我同你一齊耕咗呢啲地啦，咁樣咯。哦，咁但係我想知道啦，呢啲地咧本身原本係幾個朋友一齊噶嘛，咁但係點解會有呢笪地出現噶？嗱，即係我而家嗰個農場嗰度咧，其實係一啲圍村嘅農地嚟嘅嚇。一般出邊我哋呢啲城市人咧就好難去接觸到呢啲真係好傳統，即係講緊係幾十年前到而家都係咁樣呢啲咁嘅農地嘅嚇。呢啲即係佢係啲一片一片一片嗰啲咁農地，講緊有成10萬幾尺嘅嗰度嚇，即係有成10幾塊呢啲地。咁就嗰啲地咧，圍村人通常咧就佢有個意識咧，就唔係咁歡迎啲外人嚟玩啊，或者外人嚟參與嘅嚇。咁其實都係因為我嗰個拍檔係契爺個女，即係契人啦，係啦，咁先能夠可以見到，係啦 friend 咗先有咁嘅緣分。明白。咁就係呢個農場就開始咗，由初你哋係幾個朋友係咁，即係貪玩嘅咋個心態。其實初亦都唔係貪玩，亦都係好突然嘅嚇。嗰時咧，我仲喺大學嗰度做緊嘢嘅。係咁有一次咧，我喺 Facebook 見到個朋友戴住村姑帽喺度摘菜，跟住我八卦問下佢咩事啊？你去耕田啊？咁樣咁我話係啊，咁就係咁咧。佢話不如你帶嚟睇下咁樣，就係去睇嗰日咧。跟住嗰個契女就話：家雄你嚟做啊！我俾一塊地你，咁我都唔知邊度一塊地啊？點知一望咧係一塊都幾大嘅嚇，個面積係唔止一個籃球場咁大嘅嚇，講緊係7000幾平方尺，即係好似好冇嘢咁交俾你啊！呢塊地係啦，但係呢塊地都荒廢咗一段時間㗎啦。咁我第一個意念就係我邊日可能耕到，我又唔識耕田咁樣嚇。咁當初第一下咧，我冇應承嘅，但係嗰晚咧翻去諗。咁嗰晚諗下，係啦，跟住咧我就即時咧個腦一轉咧就，不如我試下揾一啲師奶一齊做，或者師奶反正有時間，係啦，即係揾咗一個女士，咁係我個朋友嚟嘅。我第一
下諗到揾佢，因為佢都住喺荃灣，係啦。咁啊，錦田唔係太遠，同埋我哋兩個都有私家車。咁啊，同佢傾咧，其實又係冇答應到嘅。初係覺得唔得，即係都唔識。得兩個人又唔識，係啦。咁但係就咁樣冒住呢個險，冒住硬住頭皮咁樣就開始咗咯。初就你講緊係6月嘅事係嘛？呢個係年底，年底嘅嗰時咧就唔係完全全職嘅，係啦，仲係兼顧緊工作。係啦，嗰時咧同而家呢個時間差唔多嘅，係啦。跟住咧，我哋又左研究又拖咗1個月，咁正式開始嗰時大概11月度咯。嗱，咁講翻前少少啦。咁佢到底本身你係做一個咩職業嘅先？未做農夫之前啊，我做咗10幾年喺 IT 嘅。係啊，都有 IT 人變成一個農夫，哇，幾特別喎！即係唔怪之你話啦，即係諗都冇諗過啦。嗱，平時翻工咧，可能就要着西裝啊、打呔啊咁樣啦，但係而家就換晒做 T 恤啊，同埋短褲咁樣，仲要曬到即係而家聽眾見唔到住啦，一陣間會見到啦，有相就會見得到啦，就係你曬到一身咧係好黑實嘅皮膚嚟嘅咯，已經有冇第一時間覺得點解自己會無啦啦變成咁㗎？嗱，首先我就覺得我係 IT 人咧，轉做農夫，我應該唔係第一個。我都聽聞咧有啲即係好似我唔知係咪咧有啲咁嘅趨勢咧，有啲即係唔中意對 mon 啊，要對翻啲大自然。係啊，我係接觸過啲工程師啦，甚至乎某一個財經報紙嘅老闆啦，係啦。咁啊，我喺附近農場又識得一個，即係以前都係做類似咁嘅工作嘅，即係可能佢做管理層啦。咁我係程式員嚟嘅，即係嚴格嚟講係做寫 program 嘅。咁真係日日都對住部電腦啦。係啊。咁嘉豪，我想問你啦，係咪真係你都有呢一個嘅心態，覺得真係開始厭倦做程式員呢？先至轉去呢一樣嘢咧？有冇呢個心態？其實我冇㗎。其實咧，我做 IT 咧係真係做咗好耐嚇，但係咧我每一份工作咧我都覺得好 interesting 嘅。咁啊其實係好講嗰個即係機緣咯，完全呢啲嘢我完全唔知嗰個 reason 啊，有咩原因嚇，有咩嘢因素，甚至乎咧，我當初第一個念頭同屋企講嚇，屋企都冇反對我。係啊，好喎。嗱，咁頭先你講啦，即係話喺當初嗰刻呢個朋友話俾笪地你啦，咁就咁簡單啦，但係梗係好大啦嚇。咁啊同兩個即係個朋友，大家唔識嘅，就開始咗。當時嘅心態就係真係會唔會係都有少少嗱？記住繼續翻工啊，寫程式，跟住呢邊咧得閒就會去試下做下咁樣。會唔會係呢個心態嘅初頭？係啊，其實初期咧，我就去，因為我本身咧做 IT 咧個頭腦咧係中意做一啲 planning 嘅，咁我就去諗究竟我做唔做到咧？究竟我嘅時間咧可唔可以參與到咧？我呢個朋友咧能唔能夠大家即係攜手合作咧？咁樣咁又係個故事又好出奇意料咧，咁啊由2個咧一下子就變咗成一班。係啦，一班意思起碼成10個啦。都冇8個咁上下。哇，咁都好犀利吓。咁啊，我又好即係又好似覺得好似上天有一啲嘢俾我去試咁樣。咁啊，呢8個人咧有2個咧係我嘅大學同學。咁有一個咧就係我以前一間大學啦，咁我後尾又讀咗另外一間大學，咁啊呢2個大學同學又不約而同咧又做 IT 噶，係呢3個雖然有少少 background 一樣，又係同學啦，咁同時間咧大家就參與咗咯，咁啊另外有幾個女士咧，亦都係一啲即係主婦、家庭主婦啦，或者退休咗啦，咁啊有。當中有幾個朋友仲係啲身體有啲事嘅，咁我嗰時咧就有個諗法，我就好想覺得呢件係好事嚟嘅，因為咧我可以帶一啲朋友咧去感受下大自然。其實我自己都唔識㗎嗰時，咁嗰時咧我又順地咧嗰度有啲農夫會教我嘅，會支持我嘅。我哋唔識咧啲都市人嚟咧，佢哋係會好熱心咁教我。係啊，即係嗰時係咁諗咯。但係最終咧，
最終就係咁樣開始咗。唔係最終有冇人會咁樣教你咧？我哋嗰度有一你咁諗啫個農夫係啦，咁佢其實咧都差唔多係睇住我哋行呢條路噶啦，亦都喺個過程裏邊照顧咗我哋好多咯。咁呢位馮先生咧就喺圍村裏邊呢一個當地嘅村民嚟嘅，咁佢有幾廿年嘅耕種經驗。係嗱，咁到最後咧，家雄咧就原本就楞住即係自己嘅職業啦，就係 IT 啦，然後咧就有笪地俾佢嘗試啦，有好多人支持你啦，開始咗啦吓。咁但係到最終喺今年嘅6月咧，家雄就變成全職一個職業。但係點解會咁樣咁有勇氣去面對咧？我諗我轉頭翻嚟同家雄再繼續傾啊！你聽緊嘅係 DBC 數碼4台校園台，劉美娟、林展鵬、尖聽一家寶貝。時間嚟到下午嘅12點18分，喺我哋直播室裏面有寶貝嘉賓係有機農場嘅農夫啊，家雄嘅，繼續歡迎你啊！歡迎你，大家好。頭先都講到咧，即係話點樣由一個 IT 嘅行業，然之後就轉咗去做一個農夫啦。其實當中咧，你有咩原因係驅使到你去攞一個咁大嘅決心轉行咧？真係，梗係啦。嗱，你可以想象一下啦，寫程式做 IT，咁收入都唔錯啊，係咪？係啊，即係大家都覺得冷氣啊，舒舒服服啊。而家根本就係一個資訊科技嘅年代，係啦，好需要噶嘛。係啊，係咯，發展係一定係好好嘅。但係你竟然咧放下你嘅工作，仲要係咧喺一個咁熱咁辛苦嘅地方曬住咁流晒汗咁喺度耕田，返璞歸真。係啊，你乜嘢驅使到你會咁做而成為你嘅職業咧？嗱，其實我自己都真係有啲唔係好知道噶，可能唔知係咪我喺個裏邊咧有一個程式咧喺個腦裏邊咧寫咗落去，到呢個時間咧呢個程式就咁又係佢寫程式噶嘛，咁寫到咁上下咁我首先咧就第一樣嘢咧就係咪我做厭咗自己份工作咧？咁其實就我喺我過去嗰10幾年咧。其實我每一份工作都好挑戰性噶，譬如話我大概2000年嗰時咧，我就入咗香港大學嚇，嗰時咧佢要我做嗰個工作咧，我係未做過嘅嚇，佢要我學嗰套 program 我未學過嘅嚇。其實我背以往嘅經驗咧，都係好多時咧去不斷有啲新嘅嘢、新嘅挑戰，跟住就碰硬住個即係。心口掛住個勇字去學啊，去試啦。又偏偏啲老闆又請我，即係我每一份工作咧好得意嘅，即係每一樣嘢我都未做過，但係有陣時就即係咁嘅因緣又去做咗咁樣咯。咁另外我本身自己中意大自然嘅我本身好中意行山、水啊、海啊、動物啊咁樣嘅我家中又養咗2隻白鴿咁我好中意玩船啊、玩水啊。我細個就係好中意大自然嘅咁呢啲可能都係一啲種子自己種下咗唔知道個程式本身已經喺裏邊啦。又或者我細個爸爸好細個佢哋澳門嚟香港嗰時咧，就我即係出世我唔係住喺元朗，不過咧我成長嘅階段咧就住喺而家即係呢一個元朗呢個地方咁我記得我爸爸講過，以前元朗咧係一片平原周圍就算我哋嗰時住嗰啲叫徙置區，附近都係啲農地嘅咁呢啲嘢可能印咗喺自己個心裏邊，唔知道去到呢一刻就呢啲嘢挑咗出嚟咁樣咯，OK，即係終有一日你係會翻嚟呢個大自然嗰度嘅。係咁嗱，你而家咧選擇咗做一個農夫啦，即係真真正正嘅農夫啦，去耕田啦。咁我知道你呢啲笪地咧，你選擇咗種咧就係種粟米，同埋仲係啲有機嘅嘢啦。咁其實對你嚟講，係咪本身你自己都係一個好健康對飲食啊呢一方面都有要求嘅人嚟㗎？細個梗係唔係啦，後生嗰時都唔係嘅吓。咁我自己都覺得我唔健康嘅。我曾經係200幾磅嘅大肥佬嘅，即係因為我坐喺寫字樓做嗰啲程式咁啊壓力又大吓，咁啊食嘢又多，咁啊又結咗婚，咁啊老婆又知我夜翻，咁啲餸留咗，有時留咗有時都會食埋佢啦，食埋佢啦吓。咁啊
嗰時喺銀行做咧，咁啊有時夜放工咧又要去去咗外母嗰度食飯咁啊，所以其實我以前就即係唔係覺得自己好健康嘅嚇。咁但係近呢幾年咧，即係收多咗一啲資訊咧，即係提醒我健康係好重要嘅嚇。咁啊而家我賺翻一啲健康，咁其實係我將來可以擁有呢啲咁嘅無價嘅嘢嚇，咁我嘅人生先可以有咁嘅力量去做好自己或者為屋企做多啲嘢嚇。咁所以呢幾年我都不斷接觸好多關於健康嘅嘢。咁啊我喺頭先我講上年嗰時開始咧，其實我乜都唔識嘅。咁但係即係呢幾個月咧，我就好努力，好俾心機學。咁啊又去綠田園嗰度學一啲耕種課程啦。學完之後又覺得又想真係有呢個方向喎，咁我又去學一啲就有機耕種嘅導師啦嚇。咁啊慢慢接觸下，亦都好似呢度有一個好多咁嘅呢啲社群喎嚇。咁慢慢就去涉獵啦，又涉獵到健康啊，咩叫有機啊嚇。咁同埋我嗰個拍檔咧，本身係一個街市一個菜檔嘅老闆娘，咁佢就提過我一樣嘢，就話嘉雄，你嚟到呢度咧係你個福氣啊，因為咧田裏邊咧係有好多無價嘅嘢，不過一般人唔識，一般人唔知，係啦。你唔好睇周圍嗰啲係草啊，係嗰啲野草，其實每樣嘢都有佢嘅價值嘅咁樣。咁佢又教咗我一啲嘢，咦又好得意喎，好有啟發喎。估唔到呢啲嘢冇人知嘅嘢，原來係啲咁有用嘅嘢喎。原來我哋所謂嘅山草藥就係呢啲嘢嚟㗎啦咁樣。OK，就係咁樣開始咗你鑽研呢一樣嘢啦。咁而家係咪集中只係做有機嘅粟米啊？定係有其他？其實我哋冇特別去強調我哋係有機唔有機，因為喺我認識咧，即係我喺綠田園咧，即係有一個校長，咁佢係嗰個某一個機構嘅總幹事，佢教我哋嗰個有機嗰個概念嚇。咁啊，我哋嚴格嚟講，其實廣義或者狹義嘅有機咧，嗰個價值唔係去區分你係有機我冇機。其實有機呢樣嘢咧係一個方向嚟嘅嚇。咁啊，其實而家好多香港嘅人咧都開始明白多咗咩叫有機嚇。咁講少少有機嘅定義，其實有機嘅定義即係將有生命嘅嘢，將佢放翻落泥土裏邊，去種翻啲有生命嘅嘢出嚟嚇。呢一個咧係一個即係一個成全一個循環咁樣嚇。咁所以我可持續啦，係啦，所以我覺得係一件好事嚟嘅，係啦。OK，咁我自己又好覺得呢樣嘢關乎我自己食嘅嘢啦。咁啊，亦都係一個好即係好一個廣闊嘅海洋嚇，去學好多嘢咁樣，所以越做就越有心機，越做越有嗰個勁喺度。我覺得頭先佢都阿嘉雄都講咗啦，佢好中意海噶嘛嚇，咁啊反而咧選擇咗去陸地度耕種啊。但係頭先佢提到啊，當咗呢一塊地咧就係海洋一樣，因為有生命嘅，係會延續落去嘅。咁我覺得呢一個心態幾特別嘅，而且咧仲要係一個人咧本來咧仲可以嘆住冷氣嘅，每一日到而家就轉戰咧，就每一日對住一個好曬嘅陽光。而家嚟到9月份就嚟10月啦，都係咁熱啦，都係30幾度啦。咁嘉雄都可以過到嘅，不如轉頭翻嚟啦。咁啊，嘉雄同我分享下你一日嘅時間表究竟係點樣過法噶啦，好唔好啊？你聽緊嘅係 DBC 數碼4台校園台，劉美娟、林展鵬、尖聽一家寶貝。繼續同我哋今日嘅寶貝嘉賓啊，就係嘉雄啦，一位農夫啦，去傾下偈啦。因為頭先我都想問你噶啦，其實你一日嘅時間係點樣過嘅咧？會唔會好似我以前睇啲圖畫書咁咧？未天光聽到啲雞喺度咕咕咕咕咁樣，跟住就要起身去耕田。因為作為一個全職嘅農夫啦，真係好想知道啊嚇，係點樣噶？即係。一般人聽到話農夫未天光啊開始做嘢啊，咁因為好傳統嘅農業咧，因為佢哋即係好跟住嗰個一日嗰個即係太陽嗰個時間嚟做嘅。一落山啊就係啦。咁點解佢哋會係一天光就會做咧？因為佢哋想避咗最曬嗰段時間，因為喺個農地係冇瓦遮頭噶嘛，曬住就算係戴頂帽都係好辛苦嘅，係啊。咁所以佢哋會好早起身嘅嚇。咁但係我
就我自己住市區嘅嚇，咁我住喺美孚新村嚇，咁我揸車入去呢段時間都要25分鐘嘅嚇，咁我其實就開頭冇嘅，我其實開頭嗰時翻緊工咧，我都係星期六日先去嘅嚇，咁去到5月嗰時開始咧，即係full time 咧，我就好多時朝頭早會處理一啲admin 嘢，其實農夫係冇 admin 嘢做嘅，但呢位農夫就有嘅，係啦，係啦。咁我有啲 admin 嘢做，咁嗰啲 admin 嘢係咩咧？即係我有時真係要去買一啲材料啊，訂購啲嘢。但係實情農夫係唔應該有 admin 嘢做，即係呢位農夫仲要上下網啊 ，check 下啲咩啊，咁係啦，要做下嘢，要去訂啲嘢或者去淘寶下咁樣。咁我屋企又有小朋友啦，咁有時真係放唔低佢哋，咁所以我好多時搞到晏咁樣入到去咧9點後噶啦，咁10點咁先正式開始，亦都係夏天最曬嗰段時間，因為一個太陽咧，其實係一出咗個熱，即係叫熱頭咧，就好熱嘅。咁啲農夫咧就會成日話我家雄，你做乜咁曬喺度做嘢啊？係啊，你唞一唞啦。係啊，唔好做啊，咁熱，係啊，曬死人噶，會中暑噶咁樣咯。咁但係你就都冇辦法啦，你嘅時間就係咁樣做啦。因為我時間就掌握我嘅 timing，即係我其實未必同傳統農夫配合到嚇，但係咧傳統農夫就係佢哋開未天光或者晨早一段時間做完之後就休息，去到黃昏嗰段時間做。但係我就偏偏咧就係我係最曬嘅時候，拆開兩段時間，因為變咗我咪要出翻去又入翻嚟，咁所以我就一做咁就做到黃昏，做到夜晚。哇，咁都幾艱辛，幾攰，幾辛苦。咁中間有冇話啲休息嘅時間啊？咁樣噶？識我嘅人就覺得我唔休息咯。其實我自己都點講咧？我係好即係屬於啲好有幹勁嘅人嘅。識我嘅人都會知道，即係好專注，好做就一路做落去咁。係啦，好專注嘅嚇。同埋因為我呢個農場咧，即係嗰個基建咧唔係咁好，咁我都好多時咧，好似我呢個農夫咧又要做埋起屋，又要做埋修橋補路，又要去拉水喉，咁我樣樣都做。哇！呢啲係同你之前所接觸嘅範疇係完全兩碼子嘅事嚟嘅。你之前有冇讀過木工啊？學下搭屋啊嗰啲嘢？其實我係唔識揸鋤頭，唔識揸錘仔嗰啲人。係咯，咁你點樣開始咧？係咪都係靠問側邊啲人啊？點樣做啊？同埋自己係睇下書啊咁樣做咧？其實最好嘅學習咧就跟一個導師啦。咁我喺種嘢嗰度咧都有好多即係好有心嘅人咧去扶持我嘅，咁我又跟即係一啲人嚟介紹我呢個師傅咧可以幫下手啊，幫你整屋。咁我就好多時咧就會同師傅講，師傅啊，我想咧學你做緊嘅嘢，我以後咧我自己識做，就唔使成日要依靠住你咁樣。所以我多時咧就學下咁，學完之後自己做啦。即係全部都自己去學啦，自學或者跟下人學啊咁樣。係啊，我好犀利，我覺得係咯，真係犀利。係啊，我啲朋友話點解家雄你識整水喉嘅？啲喉你自己駁㗎？係啊，啲水電我做，係啊，我做㗎。即係基本上係所有嘢由零開始係你自己搞掂晒㗎，差唔多。會唔會有個感覺咧？當你本身淨係識得對住部電腦去打 program 嘅時候，而家變翻又識駁水喉，識得去裝天線啊嗰啲，成個好似男人咗好多。其實咧，我又覺得我自己以往嘅工作或者我嘅職業咧，即係電腦啊程式咧，其實都係一啲基石俾我嘅。因為我就算寫 program 咧，其實個過程咧一樣係咁艱辛嘅。對住啲咧係之前未必係我真係我去做嘅嘢，我係有時要接一啲咧，我係未睇過嘅嘢，或者我係做緊嗰樣嘢咧，其實我係要去解決好多困難嘅，係啊，亦都要咧喺個過程裏邊咧，唔會有人去教我，或者我可以問嘅。咁呢一個我諗係叫解決問題嗰個決心咧。其實我自己個工作俾咗啲嘢我嘅，係啊。咁你真係都係幫到佢自己嗰個工作嗰方面啦，但係就我知阿美娟你想問咩㗎啦？你知咩？梗係想問屋企嘢啦，梗係啦，因為嗱頭先你講到啦，即係話咧，你始終啦，即係唔係一般嘅傳統農夫啦，你都會顧及頭先你話你有個仔係咪？我有一個仔，一個女，係啦，幾大啊？
仔就8歲，咁啊女兒啱啱4個月。哎呀，4個月咋，出世冇耐咋，真係十幾周嗰啲啊，係啊，好得意噶。咁嗱，你諗下，你真係唔係一般嘅農夫啦，你要照顧佢哋噶嘛，咁又要即係上網啊 check 下好多嘢面嘅嘢啦。咁我想問下，嗱，作為你嘅太太咧，當你由一個頭先你所講嘅職業收入穩定，好穩定啦，亦都即係所有嘢都好似幾好。學你話齋，每個月真係安定定，有多埋個女啦。而家你突然間一個咁嘅轉變，對佢嚟講咧，佢有冇話點樣支持你啊？又或者佢有冇講過啲咩說話噶？我太太又即係我自己覺得咧，佢真係好支持我。因為我自己喺呢段時間開始咧，啱啱就有女兒出世。係4個月。咁啊，同時間我太太又即係有啱啱出咗世啊，咁佢順產嘅，咁佢又即係身體又唔係太好啦吓，咁所以佢真係好支持我咯。因為呢個過程裏邊佢帶住肚啦，佢都係需要你支持啦。跟住生完 BB 之後亦都要你支持，所以變咗某程度上太太真係作出咗喺行動上，我咁都唔需要講嘅太多。不過我唔知點解佢咁支持我。係啊，你唔知點解啊？咪因為佢愛你咯，係咪？我相信佢係啦，除咗愛你之外，佢好了解你，佢知道你嘅程式去到嗰個位就需要撻着就要行。有時太太都會咁話我嘅，佢話咧。知我係啲唔改變嘅頑石嚟嘅，講唔通嘅，所以咧佢知道我要做嘅嘢咧，佢唔會去干預我，因為佢知道我個脾氣啊性格咧，所以即係其實成個家庭都好好咯，即係有太太我冇咗一份好主要嘅收入啦，係啊，雖然我。某程度上，我太太都係好叻嘅一個女士嚟嘅。咁啊，冇咗我嘅收入啦。其實我喺農場呢段時間係未開始創造到收入㗎。哦，係啊，即係咁多月裏邊都未有嘅。係啊，因為農夫就係佢要有收成，咁先會有收入㗎嘛。即係而家係不停係付出緊嘅。付出緊嘅，係啊。我就等待一刻嘅收入，而嗰個收成咧都未知㗎嘛。係啊，所以最近。同幾個農場合作，呢一個即係做咗一個最近咧，喺我哋錦上路搞咗一個叫粟米節咁啊。其實呢個都係我開始做呢個農場咧一個重要嘅一個起步咁啊。係我一個重要嘅創造收入嘅一個機會咯。哇！聽完家雄咁講啦，第一即係好戥你開心啊！即係有個家庭有個太太咁支持你咧，呢樣嘢真係唔簡單。相信好多聽眾而家聽到都會覺得。尤其是好多我哋成日講女性，我哋之前都講緊啦，女性就會衡量啊嘛，安全感啊嘛，會計數啊，會計數。但係竟然家雄嘅太太真係一個，我覺得對我哋好多女性嚟講一個典範啊！即係佢無限地支持嘅丈夫，自己追求自己嘅理想。第一啦，第二就係咧，睇到阿家雄咧，佢為咗自己嘅理想，放棄晒所有一切嘅嘢，而去行呢個路啊！咁最近我點解會留意到你呢個農場咧？都係因為我相信都係你一個新搞作啦。即係我就冇乜接觸過農場啊，聽啲朋友講話，如果你哋想即係有自己擁有自己將來你自己種植嘅粟米咧，咁咧你就而家要預訂一笪，即係可能你買即係個地或者買定幾多條咁樣啦嘅粟米，咁之後可能好多個月後咧就會收成嘅時候，你就可以係屬於你噶啦。咁呢個都係你諗出嚟嘅一個 idea。唔係我諗出嚟噶，係點樣噶？咁有一個即係其實有一個都好叻嘅一個農夫啦，係佢可能係佢創造出嚟啦，即係佢呢個咧好叫做助養粟米，助養個小朋友你聽過啦，係啦，咁咩叫助養粟米咧？即係其實咧，我哋傳統做農夫咧，或者去傳統你買嘅蔬菜，好多時就人哋種完之後，你去市場買到噶嘛，咁咩叫助養咧？就係你先消費者去訂購咗呢一支粟米，係啦，咁咧跟住個農夫係咪啊？成棵嘅一支當一支啦，一支同一棵其實都係差唔多嘢嚟嘅咁樣。咁咧就你訂咗之後咧，你去可以參與個種植，即係好似你助養嘅小朋友，你可以參與嘅，見下佢咁樣，探下佢。係啦，咁啊，另外咧就係到你有收成嗰時咧，你係去摘佢嚇。咁其實咧，呢個概念咧就係先
訂購後耕種一個咁嘅概念嚟嘅。咁相對係對農夫嚟講咧，係會有一個咧就係佢會收到一啲咁嘅訂單，咁佢會有一個即係一個叫做收入啦，去支持佢嘅耕種咁樣咯。其實呢一個在養粟米呢樣嘢，其實喺香港農業嚟講咧，其實都幾好嘅，幾好嘅。我覺得好好啊，同埋應該要支持咯。咁但係我知道咧，其實即係粟米咧都唔係容易種出嚟嘅。我聽聞話係幾艱辛㗎，係咪啊？即係對於我哋唔識嘅一定係啦。其實要喺如果喺一般人嚟講咧，覺得粟米真係好似唔簡單啊，點種嘅咧？可能好多時我哋香港食嘅粟米都唔係我哋種嘅，我哋好多時食嘅國內嚟啦，所以我哋根本唔知道點嚟嘅咧咁樣嚇。咁啊，如果講真係做喺耕種嗰個角度嚟講咧，粟米就唔難種嘅。因為本身咧粟米咧就佢唔需要太多水啦，即係你唔需要成日淋水啦。第二樣嘢佢本身咧，佢嗰個抗旱啊、抗病毒啊、抗蟲嗰個能力咧，比一般嘅農作物係好啲嘅嚇。咁但係香港好多時係食唔到嗰啲叫做真正嘅有機粟米嘅嚇。你簡單啲講，你出邊市場你唔會寫，即係如果有機嘅，佢一定要寫到明我係有機㗎咁樣，即係好似叻啲㗎嘛咁樣。咁香港而家食緊嗰啲其實就並不是香港種或者亦都唔係真係有機粟米嘅嚇。咁甚至乎可能係基因改造咗嘅粟米，即係如果你見到啲100蚊3支嗰啲咧，咁啊10蚊3支咧，係啦，咁嗰啲有機會係基因改造嘅粟米咯。咁我哋今次搞個粟米節咧，就係揀一啲冇基因改造嘅品種去種嚇。咁但係呢啲品種咧，要求會高啲嘅，亦都唔係咁容易種嘅，或者喺種嘅過程裏邊咧，你要即係同佢解決一啲佢容易俾蟲咬啊，或者容易收成唔好啊呢啲咁嘅問題啦，係啦。即係其實咧，我哋去了解下食粟米嘅時候咧，都未必了解到咁深。話原來種粟米咧，雖然頭先聽你所講咧，好似好易咁樣，但係可能都真係要試過種一次先知道究竟種唔種到佢出嚟啊。咁不過咧，轉頭翻嚟咧，都要繼續係要同阿嘉鴻去傾傾。嚟到呢個時間就要問下嘉鴻你嘅，就想問下你生命當中覺得乜嘢係你最寶貝嘅呢？係咪指一個㗎？你一畝啊，係啊，一畝即係冇定義乜都得嘅，即係一樣嘢先啦。咁當然可以，你有好多嘅，但係揀一樣啦。我頭先聽你哋個節目名就一家寶貝，一家人都係寶貝啦。咁原來個一係一。羅馬數字1，跟住一個10字咁樣，係啦，加數嘅加。係啊，其實即係我諗到如果你問我寶貝咩咧，即係我覺得我生命裏邊最重要嘅都係我嘅家庭。即係如果我用呢個寶貝去形容咧，我就形容係我自己呢一個屋企啦，就包括我老婆啦、2個小朋友啦，包括個工人姐姐咁其實成個家咁樣先完整。咁我嘅寶貝其實係佢哋嘅，係啦。OK， 因為佢哋默默喺你背後都支持緊你啦。係啊，包括我個仔啦，即係初爸爸做農場咧，佢真係嚟咧又幫我鋤地啊、掘，即係一個好細嘅小朋友，佢真係揸住個啲工人嗰啲咁嘅鏟咧，即係佢見到爸爸做佢就做，即係佢哋嗰個。我哋嘅 modeling 好重要咯。咁我有一個工人姐姐嘅，咁嗰時咧，因為佢知道先生要翻工，得星期6日，咁佢有時真係佢話先生我嚟幫下手啦咁樣，咁佢又會嚟幫我咧，即係種下嘢啊。因為佢我呢個姐姐就泰國嘅嚇，咁佢本身係中意種嘢，咁我即係佢有時都佢好唔計較話我嚟幫下手啊咁樣。係啊，咁樣。OK， 即係話其實成家人都付出緊噶啦，幫下你。我咁聽阿嘉鴻咁講，你真係好幸福啊！因為成個家庭咧，包括即係上上下下咧，都願意係唔係講啊，行動地支持你呢一個決定啊嘛。咁我覺得呢個真係寶貝嚟嘅呢一班嚇。而且唔單止係寶貝啦，可能你嚟緊仲要擺多啲呢啲汗水落去呢個寶貝你嘅田地裏面啦。會唔會呢個都係你第二個嘅寶貝嚟嘅咧嚇？其實咧，我哋做農夫又好，或者中意大自然都好，其實咧，你只要有一樣嘢咧，即係我嘅第一個即係心態咧，就係我哋點樣對待生命，
自己就點樣對待自己㗎啦。咁我哋種嘅嘢咧，我哋對個土地啊，對待呢一塊地啊，對待啲農作物，其實每一樣嘢都係有生命嚟嘅嚇。我用個咁嘅心態去對待啲生命咧，咁啲植物咧就可以好健康嘅。喺我呢大半年咧，我係試過咧種一啲羅馬生菜同埋啲椰菜。嗰時咧啲農夫咧見我哋呢班即係後生仔好似冇乜基礎，又人哋做咗幾廿年農夫，佢曾經講過句説話：家雄咧，即係以你咁嘅水準啊，你種出嚟嘅生菜咧，其實喺佢嚟講咧已經係超水準嘅，因為佢話佢哋種嘅生菜都冇我咁靚。哇！就係因為佢當咗佢係一個生命嘛，有 program 喺裏面係啊。不過家雄啊，嗱，作為你而家嘅全職農夫咧，你點樣對你自己未來嘅方向咧，有冇咩嘅期望啊？冇㗎。放下期望，盡情創造咯。OK， 呢一個就係咁簡單嘅啫，即係做農夫可以好簡單地淨係諗呢一樣嘢，唔需要諗太多花巧嘅嘢嘅。即係喺家雄身上咧，我哋可以見得到嘅就係佢有一股嘅毅力，係唔止係毅力嘅，背後亦都有人去支持佢啦。再加上自己嘅一啲嘅創意啦，嚟呢個領養啊，係嘛助養嘅服務又諗到出嚟啦，咁啊一齊去支持佢啦。咁呢個服務咧，我想知係仲係進行當中啊，抑或係已經截咗止噶啦？呢個助養粟米咧就喺9月中嗰時開始嘅。咁個反應出乎意料咁好啦，即係嗰時我係諗我接幾百支order打係好好噶啦。咁但係就個反應好出乎意料，因為唔知點解即係身邊啲朋友聽到呢個理念咧又好好，自己食啲粟米可以新鮮生食又得，打汁又得，同埋咧係佢真係相信咧，即係農夫種嘅嘢咧係真係用健康個原則去種咧，佢食咗安心。咁就係咁樣咧，就我哋呢個活動咧就喺9月20號、27號咧就搞咗個種植禮，咁啊。好好反應吓，咁我哋有成幾百個嚟幫手種粟米嘅人吓，咁接到嘅訂單係好多，幾乎係難以置信。但係陸續會可以接受嘅係咪訂單？仲接受緊嘅，不過我自己嘅農場咧已經超晒標噶啦。哇，超晒標添！我係種唔切嘅，咁而家有啲農場佢會即係佢哋會再接 order 咯。咁同埋我哋有一個農友，即係農戶一個農友嘅會嘅嚇。呢個農友會咧，我哋會接一啲 order 俾公家嘅，係啦。實在太好啦！聽到呢個好消息啊嚇，因為作為家雄咧，即係放棄自己嘅事業啦，然後咧進入呢一個農作業呢個另外一個事業裏邊呢，希望未來嘅日子咧，唔好話就係今次咧超標，即係哇已經爆晒啦。希望多啲人繼續支持我哋香港嘅農業啊，好嘛？咁今日時間差唔多，亦都好多謝家雄咧接受我哋訪問。繼續帶多啲有生命嘅植物啊，生命嘅菜，用生命影響生命，冇錯啦。好，咁我哋聽日上呢首係農民啊 Beyond 嘅歌曲啊，聽日有一家寶貝嘅，拜拜。